我哋繼續咧，我哋嘗試我哋呢個成聖系列，其實咧唔好諗個成聖，唔好被呢個成聖呢個字嚇親就哇一定要好高級組先至，唔係嘅，其實係一個過程嚟嘅。咁我上次咧我哋每一個系列去講啦，咁咧上次係一個未完嘅話啦，係嘛？未完晒嘅一個嘅 message 啦，咁我哋會有少少繼續啦。誒係啦，想 recap 翻少少咧，就係咧上次我哋講緊咧，其實原來咧。係啊，即係咧神咧教咧摩西咧就將咧天上面，當佢咧摩西又冇上到天喎，就上到山上面。神咧就將咧天上面嘅聖所影咗幾張相，或者可能拍咗 video 啦，係嘛？跟住咧就俾佢睇，跟住就話你照住咁樣去做啦。咁樣就好似咧希伯來書咧裏面講啦，你要咧照住所有嘅物件你要謹慎，各樣嘅物件都要照住山上面指示你嘅樣式，即係唔可以老翻喎。唔可以做得唔好喎，唔好做得差不多喎，90次都唔得喎，係嘛？咁樣咁大家都知道啦。如果你譬如去有冇去過迪士尼啊？有啊，係嘛？有冇去過老翻嘅迪士尼啊？有。或者有網上面有冇見過啲老翻迪士尼嘅公仔啊？即係扮米奇啦，但係又唔係米奇啦。有冇見過啊？網上有冇見過啲相啊？有啊。你要唔要？我請你去嗰啲遊樂場，你去唔去啊？我俾你食差唔多啫，咪又係眼耳口鼻，咪又係嗰個樣，又係嗰啲，又係着住嗰件衫啊咁樣。但係差唔多老翻嘅，得唔得？唔得。咁我哋會唔會做啲老翻嘅基督徒啊？唔得，我哋都要照住神嘅指示去做，係咪啊？係啦，咁呢個同一個道理喎。原來咧，點解講緊成聖嘅旅程係關乎聖所咧？其實有意思喎。原來我哋生命都係個聖所嚟嘅，係嘛？咁咧，我哋咧就用緊一個用緊呢一個咧外院啦，係嘛？咁咧外院個聖所咧外院係咪有聖所同至聖所三個部分？我哋神造我哋人咧都有靈魂體喎。係嘛？呢三部分嘅話，邊度係靈啊？至聖所係有魂係聖所，身體就呢度係咪？咁樣，跟住呢度係世界喎。咁原來當我哋決志嘅時候咧，就係咧我哋身體受洗啊嘛。你有冇攞個魂出嚟受洗嘅？做唔到。靈咧，其實叫聖靈嘅洗，係嘛？所以要聖靈嘅洗，係嘛？所以我哋要重新得救，係嘛？咁咧原來咧。咁喺呢度 recap 翻少少啦，係啦。咁咧我哋咧就係咧，以前咧就係只可以分善惡嘅啫。我哋唔認識神，我哋冇可能知道神嘅心意嘅，係嘛？但係當我哋認識咗神之後咧，我哋受洗咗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就進入聖所啦。聖所裏面咧有神嘅話語啦，有神嘅亮光啦，向主禱告啦。佢至聖所裏面仲要同神面對面建立親密嘅關係喎。跟住我就開始認識神啦。係嘛？知道神係邊個？原來神係點啊？神想點？我哋嘅神係點？同隔離屋嗰個以前阿媽拜緊嗰個老豆，成日去求籤嗰個，係有咩唔一樣啊？係嘛？一定要分到唔一樣喎！如果分唔到一樣嘅，其實你唔知你自己拜緊嘅係咪你用緊拜偶像嘅方法去拜我哋嘅神？係嘛？咁咧呢度咧亦都咧係啦，拉翻上一集嘅少少嘅就係咧，原來。神嘅國度佢裏面有個天國嘅文化嘅，佢有佢嘅原則做嘢嘅法則嘅。咁我哋咧就稱之為價值觀啦，係嘛？價值觀就係你看重邊樣嘢重要，邊樣嘢唔重要。世界覺得邊樣嘢最重要啊？錢係嘛？名氣啊，係嘛？其實佢都好似抄神喎，神嘅名好偉大啊，但係佢就話你要使你嘅名偉大，係嘛？咁似，都句號，唔好講，翻嚟咁樣。但係咧，神國嘅價值觀咧，就係我哋就要去謙卑啦，係咪啊？我哋唔係要去，要咩都爭第一嗰啲咁樣咯，係咪啊？我哋唔需要做世一，我哋有我哋嘅唯一嘅主就夠啦，係咪啊？我哋唔使一定要做世一，我哋都可以有影響力嘅，係咪？因為神令到我哋咧有唔同嘅影響力，所以呢個咧就係好似翻去伊甸園嘅裏面咧，有分別善惡樹同埋生命樹啦，係嘛？咁所以咧，我哋會覺得乜基督徒好似有啲嘢唔好計較對與錯，嗱有對與錯嘅，但係唔係最重要，
係嘛？即係例如有啲人講嚇，有啲唔係信主嘅都會覺得好有熟，有一句好熟嘅就係、是：喂，耶穌教你，如果俾人打左邊面，俾埋右邊面人打啊嘛。係咪耶穌叫你一信耶穌嘅時候就俾塊面俾人打？喺企門口有個人負責打你咁，呢兩班行嚟去啦，係咪咁啊？唔係啊，應該冇教會係咁啊，如果唔係應該啲教會執晒嘅，係嘛？但係點解咁講咧？其實係唔係講緊係咪受傷，係咪俾人哋即係咁樣樣嘅對待？唔係講緊對待嗰個對錯，而係重視有關係，唔係唔係都俾人打，係嘛？我哋唔可以就咁白紙黑字咁套啲字落去啦，而係要明白裏面嘅價值觀同埋真正嘅意思啦。好啦，咁入到去，原來咧我哋咧以前咧嗰種嘅生命係咩生命咧？我哋會選擇性收聽喎，係嘛？我哋中意呢樣，唔中意嗰樣，其實好正常嘅喎。有冇人譬如聽歌嘅時候都有一啲喜好啦，係咪啊？有冇人中意聽日文歌或者韓國歌啊？係咪啊？又中意英文歌，有啲人中意呢個歌手，中意嗰個歌手，係咪？都會啊，好正常啊，係嘛？我哋真係會選擇嘅喎，係嘛？就係我哋嘅喜好啦，啱聽嘅就通通傳授。原來我哋咁樣嘅以前嗰種嘅喜好，其實都係我哋嘅價值觀。但係原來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哋價值觀需要改變。但係如果我哋唔改變咧，就會點咧？係嘛？我哋覺得啱聽嘅，通通傳授，即係意思係唔啱聽嘅。係啦，扮冇聽過係咪啊？咁樣咁咧，原來我哋以前咧聖經裏面講啦，係啦，以弗所書講得好清楚喎。係啦，係保羅咧向住一個咧已經復興咗嘅一個教會話：我哋以前係服於空中掌權者，我哋叛逆之子去帶緊我哋行我哋嘅生命喎，係嘛？咁呢個咧就係自我中心同驕傲啦，係嘛？跟住就會點啊？我哋有自己一套嘅諗法㗎。信耶穌係點嘅，跟耶穌係點嘅，應該係咁，應該係咁，唔使睇聖經嘅，係嘛？或者甚至乎我哋可能係選擇性去跟咯，呢樣嘢跟到咪做咯，跟唔到罷就咯，係嘛？而唔係問下神，咦，呢樣嘢你要我成就嘅喎，你要呢件事發生喺我身上嘅話，我做唔到，你幫我，你教我。但係好多人就停喺我做唔到罷就句號。係嘛？呢個係又唔單止令到生命唔成長啦，亦都係不負責任啦，係咪？冇唔負責任嘅話，唔識得負責任嘅，其實更加生命裏面更加一團糟嘅，係咪？更加唔成長嘅。我哋一齊讀歌羅西書2章8節好嘛？你們要謹慎，恐怕有人用他的美學和虛妄的謊言，不照着基督，乃照人間的遺傳和世上的小學，就把你們弄去。係嘛？嗱，你睇下喎，神同摩西講：我喺山上面，我喺天上嘅聖所影咗個 video， 影咗啲相俾你，你要喺下面做，可唔可以做到翻啊？唔可以，都係同我講你要謹慎喎，係咪？呢度都係講你要謹慎喎。原來呢個世界會用啲乜嘢啊？呢啲咁嘅招數喎。當然我哋會覺得，嘿，我坐喺教會，我而家聽緊呢啲，我而家又唔係第一年信基督徒，我唔係第一年信耶穌，我唔係第一日做基督徒，我點會中呢啲計啊？你永遠都唔知道，除非你打開聖經對下。我想問下大家，無論你而家信咗耶穌幾耐，你有冇曾經有一次啫？我唔需要多一次啫。你試過打開聖經，你會覺得呢啲嘢我做晒嘅，做齊晒，剔剔剔剔，有冇啊？咁如果你唔係照住做，咁你照緊咩做啊？習慣即係傳統，係咪就係呢啲啊？我哋以為呢啲應該唔關我哋事，可能係啲未信啊，或者係啱啱返教會啊，未睇過聖經啊，未受洗啊，信仰唔清晰啊啲。如果我想問下你，你有冇信心？你今晚返屋企打開聖經，揾你最有信心嗰張 OK？嗰張聖經打開，你會覺得做齊晒，有冇啊？我哋係咪真係要拎走呢啲嘢啊？
你唔係聖經嗰套嘅時候，你梗有另一套喎。你個電腦可唔可以又行 Windows 又行 Apple 啊？得嘅，慢啲咯。你夾硬做得嘅，會唔會容易有筆啊？唔容易啊！你有啲行一啲，你做一啲嘢嘅時候，可能容易有筆。慢啲嘅時候，點解人哋做啲嘢咁快，你咁慢？因為你有兩套系統咯，有兩套 system 咯，你有兩個律咯，心懷二意咯。聖經裏面講心懷二意講得好絕㗎，我覺得。你唔使旨意有啲乜嘢嘢，係唔使旨意有啲咩嘢。你話到點解嗰個人咁幸福嘅？哇！嗰個人咁蒙福嘅，哇！嗰個人咁多一啲，嗰個人咁多應許啊！哇！樣樣嘢咁，即係哇！但係點解我冇嘅？咁你要諗下，你要 check 下點解人哋可以行得咁快？啊！信主哇咁短時間可以成長得咁好，咁你要諗下，唔係淨係欣賞人哋嘅係嘛努力，或者佢嘅愛主，而係或者覺得哎呀佢一定係神好愛佢啦。咁你唔好揾藉口，你諗下你自己裏面有冇兩套嘅律先？你係咪可能係喺屋企裏面有兩套嘅律，喺公司有兩套嘅律，跟住對住同事又有兩套嘅律，啲朋友又有另一套，可能同一時間你有5套，公司一套係嘛求生技能，翻屋企有一對阿爸阿媽嘅款，跟住對啲朋友嘅話又有另一套，對住啲同事又有另一套，跟住翻教會另一套，哇有5套喎，係嘛？點解你會要咁樣唔可以認認真真坦坦白白喺個自由裏面做人？你有冇諗過你係喺基督裏面有冇得過真正嘅自由咧？自由係你唔需要有唔同嘅樣，你唔需要有唔同嘅樣。佢話：哎呀，我驚人哋覺得我唔夠基督徒啊嘛！絆倒人啊，唔能夠帶阿媽信耶穌，唔能夠帶屋企人信耶穌。你假都更加帶唔到嘅，你扮都帶唔到嘅，你只有真先至帶到，係嘛？所以我哋係呢一個自我管理嗰個善啊，即係我哋意思係我哋要脫離分別善惡樹嗰個善。呢喺公司裏面用呢一套，咁就叫為之好；喺屋企咁為之好；喺對住啲朋友咁為之叫做妥當處理得好，管理得好。呢啲我哋覺得好嘅嘢，你交俾耶穌，你交去神面前。如果你真係覺得好嘅話，而嗰樣嘢你覺得其實都應該合乎聖經啩，除非你覺得應該唔使 check 嘅，你應該全部啱晒嘅啦。咁應該你今晚打開你最有信心嗰張聖經嘅話，應該全部做齊。如果唔係嘅話，請你 check 下聖經，係嘛？唔好覺得我哋即係應該，我哋返咗教會咁耐，應該冇啦，冇應唔應該嘅，唔會用年日嚟計嘅，用生命嚟計 ，OK？神量度嘅唔係用年日去度我哋嘅生命，係嘛？地上有限嘅生命就係咁，係嘛？但係神度我哋嘅身量嘅，神度我哋嘅身量有冇成長，係嘛？所以當我哋以前喺世界裏面浮浮沉沉打滾嘅時候，我哋會點啊？邪惡嘅，我哋向住世界，怕咩玩就玩咯，做就做咯，紅燈咪照過馬路咯，就係咁嘅喎。係嘛？但係我哋咧後尾信咗主之後咧，其實我哋生命就轉向神。跟住咧，我哋發覺原來我哋唔可以淨係分對錯喎。原來我哋叫學耶穌喎，係嘛？跟住我哋就開始親近神啦。跟住咧，愛上神嘅話語就點啊？好似約翰福音17章裏面講，葡萄樹同枝子咁連於神啊，連於神就多結果子啦。記唔記得連於聖經裏面嘅連於神？點為止連於神啊？什麼？聽而做，聽而做。同隔離一講，連於神係聽而做。連於神係聽而做。望住對面係點解？係聽而做咧。
我一齊讀羅馬書12章1至2節好嘛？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也是理所當然的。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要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的旨意。阿門。你見到我將呢兩節嘅經文咧，其實就係、你見到係將佢分開唔同嘅顏色嘅，係咪？你見到分開唔同顏色。原來當我哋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嘅時候，就係、效法耶穌基督喺外院度係點啊？個祭壇將自己如羔羊一樣獻上俾主，獻上俾主，係嘛？唔係因為我係聖潔喎。如果我哋好似頭先敬拜咁我哋將我哋自己呈獻俾主嘅話，有冇人覺得哇？我獻嗰下，我覺得我好聖潔嘅，有冇啊？冇人可以誇自己聖潔。但係點解係呢度講係聖潔嘅？係因為神嘅寶血，係因為耶穌嘅寶血，係因為耶穌。同大家講係因為耶穌，係因為耶穌，係嘛？因為耶穌喺呢度做，我哋效法佢做，係嘛？而神見到，咦，你係真係如我個愛子咁樣做喎，係嘛？所以呢一個係聖潔嘅獻祭，聖嘅獻祭，係嘛？神所喜悅嘅，係嘛？原來係咁嘅意思喎，唔好再裂口喎咁樣喎。原來喺呢度裏面，我哋就解得通啦，用個聖所咁樣去解得通啦。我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因為我哋要效法基督啊嘛，係嘛？係咪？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啡色點解呢度？我哋要離開脫離啦，所以我哋唔係停喺呢度嘅喎。如果我哋停喺呢一個位置裏面，唔進入去親近神咧，會點啊？我哋成日喺呢度打滾咯，係嘛？過山車咁咯，上上落落咯，一時又犯下罪，跟住又認下罪，犯下罪認下罪咁樣咯，跟住你就不停喺度同世界玩遊戲啦，係嘛？其實唔係玩遊戲，世界玩你嘅，係咪？佢當你遊戲咁玩，係嘛？但係只要我哋乜嘢？心意更新，點樣心意更新啊？同埋神嘅話語，你有你自己嘅諗法，打開聖經嘅時候，咦？神有另一個諗法喎，神有另一個旨意喎，跟住你將你嗰個點啊撈埋一齊啊，而係咩啊？要點啊？要點啊？嚇？更新點為之更新啊？係啦，你要抌咗你嗰個。如果你留咗你嗰個嘅話，就會點啊？兩套嘅律咯，兩套嘅系統咯，係嘛？跟住你手機啲 app 咁，係嘛？你可唔可以唔鏟以前嗰個，跟住又 download幾廿個？做唔到㗎，係嘛？如果佢有新嘅功能嘅時候，你一定佢話你要唔要更新啊？要唔要更新系統啊？你會點撳啊？唔更新，唔更新，即係咁樣啊？如果你咁揀唔更新嘅會點啊？繼續用後嘅舊系統，跟住個結果會點啊？會插唔到嗰啲更新嘅人。有啲功能你係用唔到咯，即係有啲祝福你係攞唔到咯，有啲應許你進入唔到，因為應許要有條件嘅，係嘛？有啲嘢係做唔到，你想做點解？大家一齊都係咁祈禱喎，但係點解有啲人入到，有啲人入唔到咧？又有冇更新咯？係嘛？一樣嘅就係其實而家我哋已經用緊一個手機，已經可以好簡單咁講到原來我哋生命都需要更新㗎，係嘛？跟住咧，係嘛？當你更新嘅時候，無論哪怕嗰啲世界話俾你聽，某一件事係善到惡嘅，哎呀我唔識分喎，跟住走去神嘅面前，跟住神佢用佢嘅亮光，係嘛？金一台亮光照亮我哋嘅時候，我哋就明白，哦，我哋就能夠察驗何為神嘅善良咩純全可喜嘅旨意。個可喜係邊個喜悅啊？唔好佢講呢個，你從來冇第一個答過。同神一齊喜悅，係佢喜悅。我哋咧，
都喜悅。唔好話佢喜悅，我唔喜悅，不過唯有咁啦。鬼叫佢係神咩？我硬食咯。嗱，如果你食得太多硬嘢嘅話咧，你嘅心硬咗都唔知嘅。請你唔好咁偉大個耶穌喺度硬食咯。耶穌係愛嘅順服嚟嘅，耶穌冇硬食任何嘢。你唔好懶偉大，神嘅嘢硬食咯。OK， 神從來都冇聖經裏面，如果揾到硬食呢個兩個字話俾我聽。你唔好懶偉大硬食嘢，你硬食咗嘅話，真係會令到你心硬頸硬。係啦，所以咧，原來神預備我哋嘅生命模式係咩咧？哇！原來睇下，原來咧神俾我哋咧係一個咧唔係自我中心嘅生命喎。自我中心嘅生命咧，頂到可能係好少少嘅啫，但係神俾我哋係咩？更豐盛。我一齊讀咗《福音》10章10節嘛。好啦。我哋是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更豐盛。我想問下邊個覺得自己係更豐盛嘅舉手？更豐盛係點啊？開心。更豐盛係點咧？嗱，靈魂體貼肉體嘅，你點樣係好神？你魂嘅，用魂嘅，邏輯理智啊，你嘅想法，哇！你讀晒好多，哇！文學作品，哇！大文豪嘅，哇！啲咩思想家嗰啲嘢，全部識好多學識，係嘛？好有邏輯，或者咧呢個係情感意志時尚，係嘛？更豐盛嘅係你非常之熟練，你每日跟住神嘅話語，喺神嘅話語裏面要活。聖靈嘅光照亮光，任何時候都有。呢個係哥林多前書1、2章裏面講，呢個叫更豐盛，唔係你自己斷估啊！聖經裏面冇得斷估，聖經裏面冇得斷。靈魂體，所以就算睇條肉體㗎，信咗耶穌嘅話，都唔太差嘅，喺個貧窮線上面嘅。OK， 信咗耶穌嘛，係咪返下教會？但係係咪耶穌所講為你預備嘅更豐盛啊？未喎，即係意思係有冇試過去食 buffet？有冇人？有啊，係嘛？假設而家當 buffet，你當500幾蚊啦，係嘛？500幾蚊，你入到去，你食完個沙律就走咯。我冇嘅，有冇人接受到啊？你好心味就喺呢度咯，你停喺呢度，你個肉體嘅生活，你樣嘢睇啲肉體，就係入咗去天國嘅豐盛裏邊，你食個沙律就走，主菜冇，食唔到，喂龍蝦冇，花膠湯冇，係嘛？甜品冇，食個沙律就走，就咁上下啦。你唔好諗住，你唔好俾個好生命呢個字呃咗啊！你想象下，如果你未經歷過豐盛同埋好夠豐盛嘅，你想象下，你諗下，大家翻去諗下，你2025年你係邊一個 level 咧？你係好生命啊，豐盛定更豐盛咧？咁你諗下，你係咪耶穌為你付咗代價，俾咗錢呢500幾蚊嘅buffet？而你只不過係食咗沙律就走啦，甚至乎可能個沙律都未食晒，跟住就自己走咗去世界食咗豬手，知唔知份啊？浪子係咪拎咗好豐富嘅嘢走咗出去世界啊？係嘛？小兒子係嘛？佢食緊咩啊？出面爽，就係咁啦。聖經裏面好有邏輯，好有系統㗎，神嘅國好有系統㗎。我哋唔好撈嚟撈去炒買住，好有系統嘅，每一句説話都好有系統嘅意思，係嘛？耶穌話：我係道路、真理、生命。好多人信耶穌嘅時候就係、我好迷茫啊，或者有啲人覺得一定要大病啊、破產啊生命裏面好大件事先信耶穌，其實唔係啊。呢度有冇人係咁㗎？冇啦。好多時候我哋迷失嘅時候，係嘛？係咪講我哋迷失嘅時候就揾耶穌啊？咩叫迷失啊？
咩叫迷失啊？即係如果有人打俾你嚇，村長打俾你話去我係啦，你唔知咩方向，你唔知點揀，唔知點算，唔知揀邊條路，係嘛？迷失。耶穌係道路，跟住好多時候啲人淨係揀，好似求籤咁，有啲咩事嘅話，當我唔知點揀嘅時候就祈禱咯。平時自己好知道自己要啲乜，自己話晒事，自己揀自己要嘅嘢嘅時候係唔會祈禱嘅。所以90%嘅都係自己掌管自己生命嘅，係嘛？跟住咧，道路呢個咩？真理。當你豐盛嘅時候，就係其實你係會渴慕神嘅話語，都認識下咯，真係想知道咩叫真理，神究竟係點嘅咧？係嘛？道路真理點啊？生命更豐盛係你真係活緊耶穌嘅生命，耶穌嘅生命成為你嘅生命，唔係你嘗試去抄、嘗試去扮、嘗試去似，係你讓耶穌裏面嘅耶穌，唔係淨係停留喺聖誕節裏面嗰個 baby Jesus， 而係佢一路係咁有靈糧餵養。耶穌喺裏面長大，令到你個人長大，令到你嘅身量唔再係孩童，係成為一個成人，能夠食乾糧，有經歷好生命。所以佢話我來是叫人得生命，係得到佢嘅生命就會更豐盛。你唔係淨係停留喺，你同耶穌嘅關係唔係淨係停留喺我揀 A 定揀 B 啊，我做呢樣定做嗰樣啊，我揀呢個男人定嗰個男人啊，我揀呢個做老婆定揀嗰個做老婆，唔係淨係選擇題，亦都唔係淨係好似學下啲道理，而係講緊生命。講緊生命就係24:7㗎啦，就係24:7㗎啦，係嘛？就係咁解。所以唔係道路真理生命湊埋一堆，其實有層次，係咩？當我哋明白原來我哋嘅生命就好似呢個聖所裏面嗰個步驟咁樣越行越近嘅時候，原來聖經裏面話俾我哋聽，咦嗱，我哋決志，跟住我哋喺呢度見到受苦嘅耶穌，係嘛？咁樣獻上，跟住我哋效法耶穌，原來我哋成日都要將自己獻上，跟住我哋就受洗信耶穌啦，係嘛？大家都係咁啦，係咪啊？上年就受洗信耶穌咯喎，係咪啊？就係咁啦，去到呢度，跟住而家我哋學緊啲咩咧？就係喺裏面親近神啦，用神嘅話語啦，有神嘅亮光啦，與主相交啦，就係親近神啦，係嘛？跟住咧就係呢度兩個中間嘅係咩啊？幔子裂開。耶穌斷氣嘅嗰一刻，佢唔喺客西馬尼園嘅時候，幔子裂開喎，係幾時裂開啊？斷氣嗰一刻，將我哋同神最終極嘅阻隔都撕開，讓我哋能夠同神面對面，連於神，中間係毫無阻隔，毫無阻隔。同隔離嗰個講，我哋同神應該毫無阻隔，我哋冇阻隔。所以我哋喺呢度見到嘅耶穌，同呢度見到嘅耶穌係唔一樣嘅喎。原來當耶穌佢真係斷氣嘅時候，毫無阻隔。點解毫無阻隔啊？你信主嘅時候有冇見過幔子裂開啊？你受洗嘅時候有冇見過幔子裂開啊？冇啊！幔子裂開嘅意思係耶穌喺死裏面活喺你裏面，由死亡進到去生命，活喺你裏面，先至叫做毫無阻隔。你帶住嘅都會唔記得帶，喺你裏面嘅唔會唔記得帶，係嘛？住喺你裏面嘅24/7毫無阻隔，呢個係神嘅心意，係神嘅心意。咁我哋有冇同神一路連接住開住呢個天線咧？即係好似你嘅手機咁，有冇24/7連住線咧？咁樣嗱，手機我哋身外物啊，都有時唔知擺咗喺邊啊，係嘛？有啊，個腦可唔可以拎出嚟擺櫃桶啊？可能有啲人話你唔記得帶個腦，係嘛？你帶腦翻工喎，係嘛？呢個就係
就喺我哋裡面嘅話，我哋有冇用啦？唔係真係冇帶個腦，係佢冇用嘅，係嘛？耶穌喺我哋裏面，我哋有冇同耶穌相交咧？我哋有冇連於佢咧？我哋有冇俾佢用我哋咧？而我哋有冇用佢為我哋預備嘅嘢咧？係嘛？耶穌嘅生命係俾我哋係一個筵席嚟嘅。耶穌嘅生命係俾我哋同佢係一個，我哋同佢嗰個 communion 嘅意思係我哋 consume 佢，我哋係用佢嘅生命。即係意思係，咦，我哋需要認罪喎，我哋要用佢十字架。咦，我係需要力量喎，我用佢嘅力量。我係需要智慧喎，喺佢裏面有智慧。我哋係用㗎，唔係擺設嚟嘅，唔係擺設嚟嘅，亦都唔係 save 咗啲嘢好大嘅 max 數壓住個位喺度，即係佢永遠唔係，係用嘅。神用我哋，我哋都用神。所以用嘅字好似好功利主義，但係唔係嘅。嗰個用係真係意思係，就好似兩夫妻咁樣，你會去一齊去共用一啲嘢，係嘛？我又會 serve 你，你又會 serve 我。一時係你煮飯，一時係我洗碗，你明唔明啊？即係咁樣嘅意思啊！所以嗰個係彼此服侍嘅。所以我哋去俾神使用係服侍神，係嘛？就係咁解。神亦都會服侍我哋，當我哋親近神嘅時候。我一齊咧睇下咧希伯來書，阿葉呢幫我讀1至6啦。原來前約有禮拜的條例和屬世界的聖幕，因為有預備的帳幕，頭一層叫做聖所，裡面有燈台、桌子和陳設餅。第二幔子後又有一層帳幕，叫做至聖所，有香爐，有包金的約櫃，櫃裡有聖瑪拿的金罐和亞倫發過芽的杖，並2塊約版。櫃上面有榮耀基路伯的影罩着施恩座，這幾件我現在不能一一細說。這些物件既如此預備齊了，眾祭司就上進頭一層帳幕行拜神的禮。Amen。係啦，呢度咧，你會見到其實我刻意地將呢一段好似好深嘅，但係其實唔深嘅。當你明白原來呢個嘅間隔，即係好似一間屋裏面有間隔一樣，有另外睇嘅間隔一樣，係嘛？聖所，原來聖所裏面咧係有呢幾樣嘢喎，係咪講緊金燈台咩啊？與神相交係咪啊？同神禱告。桌子咧就係陳設餅啦，係咪啊？跟住又有個禱告嘅祭壇啦，係咪啊？跟住至聖所裏面咧，原來都有金香爐喎，金香爐又有神嘅約櫃啦，係嘛？跟住有瑪拿啦，有發過雅像啦，係嘛？如果唔知係咩嘅，你翻返去聖經裏面睇下啦，係出埃及記裏面睇下啦，係嘛？7節至到11節，阿 Carol 幫我讀啊。至於第二層帳幕，唯有大祭司1年1次獨自進去，沒有不帶着血為自己和百姓的過錯獻上。聖靈用此指明，頭一層帳幕仍存的時候，進入至聖所的路還未顯明。那頭一層帳幕作現今的一個表樣，所獻的禮物和祭物就着良心說，都不能叫禮拜的人得以完全。這些事連那飲食和諸般洗作的規矩，都不過是屬肉體的條例，命定到振興的時候為止。但現在基督已經來到，作了將來美事的大祭司，經過那更大更全備的帳幕，不是人手所做，也不是屬乎這世界的。係啦，呢度係講緊咧，原來咧以前咧係啦，就算係利未記嘅時候，神俾摩西嗰個都未完全啊，未完整晒神嘅所有嘢，因為耶穌落到嚟嘅時候，佢流嘅血係要將神嘅寶座佢裏面個聖所帶落嚟，即係神嘅同在帶落嚟，神嘅家帶落嚟，佢自己個屋係嘛，成個家帶落嚟地上面。所以佢話原來要等到耶穌基督先至係完全嘅喎。阿子要幫我讀12至14。好，
並且不用山羊和牛犢的血，乃用自己的血，只一次進入聖所，成了永遠贖罪的事。若山羊和公牛的血並母牛犢的灰灑在不潔的人身上，尚且叫人成聖，身體潔淨，何況基督藉着永遠的靈，將自己無瑕無疵獻給神，他的血豈不更能洗淨你們的心，除去你們的死行，使你們侍奉那永生神嗎？阿門。嗱呢度咧13節裏面講舊約裏面咧講緊咧用一啲預表耶穌、預表大祭司。嗱耶穌嗰個百姓嘅用山羊啦，大祭司用公牛啦，係嘛母牛做嘅灰啦，灑喺不義人身上，尚且叫人成聖。原來舊約咁樣去預表都能夠有功效，又能夠有效果嘅時候，更何況耶穌咧？而家呢喺我哋裏面嘅時候，有啲乜嘢嘅罪，有啲乜嘢嘅問題，有咩疾病係神醫唔好嘅咧，係做唔到嘅咧，處理唔到嘅咧，係嘛？所以我哋要明白嘅就係呢一度唔係淨係講緊所有嘢，唔係淨係贖罪，唔係淨係我哋犯咗罪先要揾十字架，而係點解我要孭住十字架咧？係因為好多人都需要，我哋日日都需要。我想問下大家翻到公司嘅時候會唔會有，譬如開會啊、做嘢嘅時候，有時會做一啲或大或小嘅決定，或者習慣咗做某一啲決定嘅時候，都唔知道原來嗰樣嘢可能唔係公義嘅，可能唔係一啲公平嘅事咧。你唔知嘅喎，可能只不過你習慣咗，不嬲都係咁噶啦，通行都係咁噶啦，不嬲都係咁，通行都係咁。我想大家用15秒鐘嘅時間同我去一去，不嬲都係咁，通行都係咁，套落去雲福園啦，得唔得？明明不嬲都係咁，通行都係咁，其實係唔得嘅有啲嘢，但係有啲人要醒，唔醒集體唔醒嘅就係咁，集體唔出聲嘅。集體容忍罪嘅，我哋嘅唔係包容，我哋係包庇唔出聲，知唔知？有問題唔出聲，哎呀唔好意思講嘅，哎呀都唔知點講，嗰啲叫做包庇，嗰啲叫啞忍容忍，唔係包容，唔係呢度講嘅包容 ，OK？嗰個係災難，係一個累積再累積再更多嘅累積嘅災難，係一個大嘅災難。可能你包庇緊嘅一啲嘅唔公平或者唔應該係咁做，但係通行都係咁，大家都係咁，不嬲都係咁嘅嘢。可能唔係多㗎，累到一個人有損失咯。嗰個人我都唔識，咁都冇法子啦。我可以做啲咩？但係你有呢個覺醒，你同神禱告，求神俾智慧你，俾勇氣你，你可以令到下一個人唔會有虧損。如果你成個部門都係咁咧，跟住成間公司都係咁咧，成個行業都係咁咧，我俾你聽雲福園個個月都可以發生，係嘛？直至到有一個人終於肯企出嚟話停，嗰個可唔可以係基督徒？可唔可以又有一個好公義、好愛靈魂嘅主住喺裏面嗰個基督徒就出嚟發聲啊！哇！走出嚟俾人鬧嘅喎，講啊，俾人掟番茄喎。俾人排斥嘅喎，好大件事嘅喎。咁你睇下你面子貴啲啦，定係其他嘅價值觀？你點樣行？係咪先？聖經裏面講，原來耶穌佢係一個為我哋預備嘅道路，係令到我哋可以由呢一個脫離世界，十字架已經我開咗一道門啦，十字架係道門啊嘛，係咪啊？我哋開咗道門，而我哋點樣進入去由聖所去到至聖所咧？我一齊讀呢個經文好唔好啊？弟兄。
兄們，我決了因耶穌的血得以坦然進入至聖所，是藉着他給我們開了一條又新又活的路，從幔子經過，這幔子就是他的身體。阿門。所以當佢斷氣嘅嗰一刻，佢嘅身體真係完全死亡嘅時候，成個幔子就被撕開咗，就被撕開咗。呢、個幔子就係佢嘅身體，係咩？就係因着呢個幔子，我哋可以坦然無懼進入至聖所，係咩？呢一個我想俾大家睇嘅係咩咧？呢個其實係馬太福音5章嚟嘅，係6章嚟嘅，就係喺主禱文上面嘅。呢度係講緊咩咧？耶穌教祈禱。我想俾大家睇呢個圖係咩咧？嗱，你見到刻意係揀一張圖係唔同顏色，呢個係聖所，呢個係至聖所。呢個係入去嘅時候可以好多人一齊入去，有啲人越整一層次餅打掃緊，有啲人整下金香爐，有啲人係幫呢個金燈台添緊油，係嘛？可能同一時間有唔同嘅人入去嘅，但係呢一度咧，以前係1年1次，或者佢只可以一個人進入。嗱，我哋而家已經唔需要1年1次，係咪？我哋可以常常進入，但係我想講嘅係呢個分別係咩咧？呢度可以集體進入，但係呢度係你自己同父嘅內室。呢個就係耶穌喺馬太福音6章裏面所講嘅。我哋一齊讀嘛，你禱告。你禱告的時候，要將你的愛福關上門，禱告你在暗中的父，你父在暗中察看，必然報答你。阿門。嗱，你睇下呢句經文，唔係話哇你走入嚟講秘密或者講是非，冇人聽到，所以我就報答你。唔係，而係你真係尊重。甚至乎你愛嗰個人，我係真係呢段時間係淨係俾你嘅，冇其他人。唔係㗎，邊個帶我入去？唔係話好啊，我同邊個一齊哇家庭祭壇啊，或者我哋討伴啊，唔係，係你自己，係你自己。哪怕當年只可以入去嘅只可以係抽中籤嘅大祭司得一個。但係而家都係我哋自己入去嘅意思係喺呢一度進入神嘅聖所，唔可以取替你自己單獨同神面對面。呢度唔好話，我哋會敬拜禱告嘅時候，主我哋去到至聖所嘅意思係咩咧？就係我哋敬拜禱告嘅時候，因着羔羊寶血，我哋一齊去同神面對面。但係就好似頭先敬拜咁，我喺度禱告嘅時候，你可唔可以擔天望地周圍望啊？你要專心，因為你敬畏神。我自己入去裏面呢一個嘅至聖所，呢個嘅內室，關上門係意思係咩？你唔好俾人騷擾，你唔好俾外面嘅事騷擾，甚至乎聖所嘅騷擾都唔好。即係你敬拜嘅時候，你進到內室，主啊！我想看慕你，好似頭先我一齊禱告咁，係嘛？你會望下隔離嗰個係邊個？隔離嗰個喊緊，哎呀，影響到我。你唔好理，隔離嗰個坐企跪喊跳，你都唔好理，係嘛？係你自己，係你自己，冇人可以取代你入去，冇人會帶你入去，只有你自己入去。Amen？呢個就係至聖所同聖所嘅分別，而呢個至聖所喺你裏面。所以我哋係一個行走嘅祭壇，我哋一個行走嘅聖所，行走嘅至聖所。你任何時候喺公司裏面發生咩事都好，你即刻走去廁所關上門，係嘛？你向你裏面嘅父禱告，係嘛？哇！你已經經歷過㗎啦，聖經講嘅就係咁嘅意思，耶穌講嘅都係咁嘅意思，係咩？所以真係連於神嘅睇聖經嘅，唔可以以查經班嘅聖經代替咗。即係好似有啲人講話，你一個禮拜睇幾多次聖經？跟住話有啲人計埋，主日嗰節嘅經文啦，跟住查經嗰章聖經啦，係嘛？跟住小組裏面講嗰段聖經啦，都應該有3次嘅。
可唔可以咁樣代替啊？唔可以，唔可以，係咩？唔可以，所以係只有你同自己嘅親密。希伯來書一樣，希伯來書10章4至14節，因為公牛和山羊嘅血斷不能除罪，所以基督到世上來的時候，說：神啊，祭物和禮物不是你願意的，你曾給我預備了身體，係嘛？係神為耶穌預備身體，所以耶穌可以咁樣獻上呢個身體，係神俾我哋呢個身體，所以我哋應該呢個身體都獻上俾神。係神俾我哋得財嘅能力，所以我哋嘅財寶都要獻翻俾神，係咪？係神俾我哋嘅靈，所以我哋嘅靈本來預定受造都應該係同聖靈，唔係同其他靈去相交，係咩？所以呢度講話，燔祭和贖罪祭不是你喜歡的，那時我說一齊讀啊！神啊，我來了，我要照你的旨意行。係咩？我的事在經本上已經記載了。以上說祭物和禮物、燔祭和贖罪祭不是你願意的，也不是你喜歡的。後來又說，一齊讀啊！我來了，我要照你的旨意行。係咩？所以他除去嘅係先前嘅要立定嘅後面嘅。呢個先係咩咧？之前個亞當佢犯嘅罪已經由嗰度開始除去啦，跟住立定嘅係末後嘅亞當，就係耶穌。就係耶穌。記唔記得當呢一個嘅約書亞帶住下一代進入去應許之地，進入應許喎？嗰陣時神分咗約旦河，啲約旦河啲水退到邊度啊？亞當城啫。呢啲地方記錄嚟出嚟嘅時候，其實唔係是但彌敦道啊、38號啊，唔係呢啲。神好精準㗎啲嘢，神聖經裏面都冇廢話嘅，即係意思係神去呢個分開約旦河，約旦河就原本約旦嘅意思就係罪同埋咒詛污穢嘅嘢，將佢分開嘅時候，將佢全部退到去嗰度，即係意思係神要將呢一個嘅贖罪推到去最遠第一個犯罪嘅時候，就好似從來冇人犯罪一樣，即係你由第一日出世嘅第一個呼吸，甚至乎喺母腹裏面你踢阿媽不孝係嘛，踹阿媽兩腳，我唔知喎係嘛，就話得啦冇嘢啦，抹走啦係嘛，Amen Amen 你唔知你有冇踢過喎係咪先 Amen 係嘛咁樣。我們憑這旨意，靠耶穌基督，只一次獻上他的身體就得以成聖。我哋成聖係因着耶穌基督，係因為呢一個聖所嘅旅程，係一個聖所嘅旅程。凡祭司天天站着侍奉神，屢次獻上一樣的祭物，這祭物永不能除罪，係嘛？而家講得好清楚啦。頭先我都有講話希伯來書裏面係對住啲想翻去做翻以前是但習慣嘅嘢，係嘛？猶太教係嘛 Judaism 嗰啲嘅習俗簡單啲嘛，唔使咁煩啊嘛。但係佢話唔得㗎，但基督一次係嘛，獻了一次永遠嘅贖罪祭，就在神嘅右邊坐下，從此等仇敵成了他的腳凳。因為嗰陣時有逼迫啊嘛，好多敵人啊嘛。佢話：你知唔知你嘅耶穌？佢唔單止獻完祭，唔單止死而復活，升埋天啊！你以為佢升咗天，唔知去咗邊度遊浮，唔知去咗邊度玩啊？唔係啊！佢做咗火星拯救火星人，唔係啊！佢係坐在神嘅右邊，等他仇敵成為佢嘅腳凳。即係意思係佢會將哈利嘅踐踏喺腳下。我一齊讀呢句，因為他一次獻祭，便叫那得以成聖的人永遠完全。所以當我哋進入呢個成聖嘅過程，其實唔係難嘅，其實就好似頭先所講嘅，喺呢個外院裏面，我哋明白耶穌嘅十字架犧牲，呢道門我哋進入去，亦都因著羔羊寶血，我哋每一日停喺呢個聖所裏面親近神，係嘛？亦都會有花個別嘅時間進入去至聖所裏面去同神面對面嘅時候，喺呢個得以成聖嘅人，我哋就能夠喺神面前完全，唔係因為我哋
做啲嘢做得幾剔啱晒，或者喺教會裏面服侍幾多，或者要做幾多嘢，或者我一年裏面要睇幾多次聖經，需要嘅，但係唔係積功德。我哋完全冇可能靠積功德，係咩？就係靠住羔羊寶血，靠住呢一個成聖嘅過程。你見到呢一個係嘛？我喺度用顏色，下次唔用啡色啦，同顏色差唔多，係嘛？一路係咁推進去嘅，所以我哋嘅生命可唔可以唔向前行啦？其實生命本身係向前行，係咪？我哋要以前係向世界，跟住咧我哋轉向神，跟住親近神，跟住連於神。我一齊讀呢節經文嘛，17、16、17。求你用真理使他們成聖，你的道就是真理。你怎樣差我到世上，我也照樣差他們到世上。我為他們的緣故，自己分別為聖，叫他們因真理成聖。阿門！大家見到我刻意將一啲嘅字嘅顏色分開，而我哋真係連於神。記唔記得頭先連於神講咩？係連於神嘅話語，而話語就能夠使我哋能夠因為真理而成聖，係嘛？而耶穌分別為聖，點解我哋分別為聖啊？我哋要離開世界，心意更新而變化，呢個就叫分別為聖，而唔係停喺為聖，係要成聖，係因真理成聖。所以去到啟示錄12章11節裏面講，弟兄勝過他，是靠着羔羊嘅寶血同埋見證嘅道，真理咯，係嘛？至死也不愛惜生命係呢度嘅十字架，同呢度十字架，係嘛？呢度係受死嘅十字架，釘死嘅十字架，呢度係復活嘅十字架，係咩？呢度係活着嘅耶穌嚟㗎，呢度係獻上嘅耶穌，呢個係活着嘅耶穌，係咩？所以我哋唔可以淨係記住耶穌淨係為我哋受死，耶穌係為我哋而活嘅。好，呢度頭先講咗啦，我一齊再讀埋呢個約翰福音15章，佢就完啦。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子，常在我裏面的，我也常在他裏面。這人就多結果子，因為離了我，你們就不能做什麼。你們若常在我裏面，我的話也常在你們裏面。凡你們所願意的，祈求就給你們成就。你們當結果子，我父就因此得榮耀。你們也就是我的門徒了。Amen。所以門徒就係咩？十字架嘅，唔係淨係認識耶穌受死，係活着為耶穌。所以係呢一個嘅生命。我哋就唔好喺呢度打滾，係嘛？唔係喺呢度善惡打滾，唔係世界又猜下世界，又嗨下又逆下罪，唔係喺呢度，而係喺呢一度。親近神，連於神；親近神，連於神。係咩？係啊！我哋一齊做禱告嘛。主，我哋今日見到原來我哋成聖唔係一個好高難度嘅嘢，我邀請大家起身啦。係我哋回應，其實就係起身，我哋呢個起身就係一個回應處。主，我哋成聖其實唔係一啲好高難度，而係你已經為我預備咗一條路，係一個邀請。係主，我哋知道十字架就係呢道門。主，我哋唔單止係若干年前進入呢道門，但係主啊，我哋仍然要進入啊！我哋仍然要進入啊！因為你邀請我哋去進到水深之處，係主啊！我哋要進入去，我哋要明白，我哋今日多謝你打開我眼睛，我哋見到原來我哋嘅生命要成聖完全嘅時候，就係、是、好似呢一個嘅最呢一個嘅摩西嘅會幕一樣，就係、是、你嘅聖所一樣，就係、是、天上嘅聖所一樣。主啊，多謝你，多謝你邀請我哋離開世界，係轉向你。多謝你帶我哋由轉向嘅時候進到去親近你。我哋唔單止親近你，亦都係要咧係連於你。主啊，若果我哋過去對於神嘅話語裏面咧太過稀疏、太過嘅輕看嘅，主啊，求你即係赦免我哋嘅。係主啊，將所有呢啲咧係控訴我哋，攔阻住我哋咧係啊連於神嘅時候，你梗係想我哋連唔到咧。因
因為唔想我哋多結果子，唔想神得榮耀。但係我哋受造係要榮耀神嘅，我哋受造就係喺耶穌基督生命裏面，而耶穌係活在喺我哋裏面，耶穌本身係住喺我哋裏面。我哋有耶穌嘅生命嚟活出耶穌生命嘅時候，係自然不過嘅事啊！係主要我哋拒絕仇敵用任何嘅方法去斬斷我哋咧對真理嘅渴慕，斬斷我哋咧影響我哋咧阻我哋咧對神嘅話語嗰份嘅渴慕，或者甚至乎我哋點樣睇唔睇明啊，或者要睇幾多啊？主要我哋宣告我哋要連於耶穌，我哋要連於神啊！係主啊，就讓我哋喺個話語裏面連於嘅時候，就讓我哋嘅生命能夠為主結果子啊！係主啊，結果子就係你自己得榮耀。係啊，主啊都會見到，主啊你嘅生命就係耶穌基督你付嘅代價。係啊，你會贏到好多好多嘅利人翻嚟。主啊，多謝讚美你。主啊，呢個果子唔得，即係聖靈果子亦都係咧，為你贏好多嘅門徒翻嚟。主啊，出面仲有好多好多神嘅愛子係未翻屋企嘅。主啊，使用我哋啊，使用我哋啊！我哋唔係淨係過日子，唔係淨係為自己而活，我係好想真真正正每一日都為你而活。多謝你每一日俾我哋生命氣息，為我哋存留咗一個好大嘅份量嘅愛。我哋每日都要啊，我哋都要 enjoy 你俾我哋呢份嘅愛，我哋全部都要晒。主啊，但係我哋好想用我哋嘅生命氣息去回饋你，去回饋你嘅恩，係回饋你嘅愛。就係咧，我每日嘅生命氣息都係要向你嘅榮耀去出發，係主使用我哋啊！係啊，哪怕係我哋等車嘅時候，我係側邊嗰個人等 lift 嘅時候，喺我側邊個人，我係可能同佢打下招呼傾下偈，甚至乎係我哋嘅上司，係我哋嘅同事，甚至乎一啲我哋食飯嘅時候搭台嘅人都好。主啊，使用我哋啊，叫我哋唔好消滅聖靈嘅感動，讓我哋連於神，讓我哋咧喺工作裏面連於神嘅時候，能夠見到神嘅祭壇，神嘅榮耀喺度彰顯；喺屋企裏面連於神嘅時候，見到神嘅同在就喺我哋屋企；喺我哋朋友圈當中連於神嘅時候，我哋見到原來神喺我哋嘅任何地方以馬內利，係我哋24/7與我哋同在，讓我哋去到邊度都能夠咧見到神嘅榮耀，見到神嘅恩典，見到神嘅手指模，見到神你自己生命係透過我哋能夠活出嚟。主啊，呢個我哋自己做唔到，但係我哋今日願意呢樣嘢成就在地上，如同在天上，成就可能係亦都喺我哋生命當中。主啊，我哋一齊同心合意，係願意嘅就係我哋來係照你嘅旨意而行，係照你嘅旨意而行。多謝讚美你，多謝你會幫助我哋，就怕我哋係唔識，我哋係未做過，但係主啊，我知道你一定會幫我哋到底。多謝讚美你，將所有榮耀頌讚都歸俾你，咁樣禱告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好，大家。